呢個咧雀仔捉魚嘅，佢捉條魚咧，哇！捉條頸咁樣稱起啊！綁住咗個喂，你要打賞佢，捉多條俾你睇，你唔打賞我唔捉。哦，咁啊，要不要拿到手上牌？哦，拎嘅手度拍張相係要又收錢。好，太好了。哇，抓一條。見到佢捉嘅。喂，捉一條咁遠啊！你要睇下近。打冇啦。唔捉啦。捉，佢話再捉一條啊。哦，真係。捉咗啦即係咧，佢打佢咁嗰個雀就，好快喎真係。睇到啊！哦，佢收埋喺口水邊先。佢想吞㗎啦，佢吞唔到咋，唉。佢綁住佢啊！呢個世界真係殘忍喎。呢啲唔係殘忍。呢啲唔係殘忍。嗰啲食嗰啲鴨肝嗰啲法國式嗰啲鴨肝，係啊，殘忍啦，呢啲唔殘忍。嘈一咬啊，真係好嘢啊！好容易捉㗎睇佢啊！好嘢。咁仲係攞翻食都唔整啊！夠啦！呢啖水佢飲啫。唔係，佢久要俾啊，唔係唔捉啊。呢啲100蚊嚟睇呢啲嘢啦。唔係你翻去阿根廷冇得睇嘅喎。咁就係。